嗱，好多人依家咧已經開始改用咧 AI 去做搜尋㗎啦。咁比起傳統我哋用 Google 瀏覽器去做搜尋咧，咁啊要逐個逐個網站佢列出嚟嘅咧，就 click 落去睇下，然後去揀啦。咁而家 AI 咧，我哋就唔使啦，佢就會咧生成一個佢覺得咧係最好嘅一個答案咧俾我哋，然後咧再列出一啲嘅輔助網站俾我哋去睇。咁我哋唔睇咧，似乎都冇問題嘅。好多時咧，佢就俾咗我哋一個咧所謂快靚正嘅答案我哋嘅。嗱，如果你搜尋嘅目的咧，只係問一啲好 factual 嘅嘢，咁 AI 生成嘅答案咧，的確係好方便，而且咧已經好少錯噶啦。咁但係你有冇發覺咧？就係如果你稍為問一啲複雜少少嘅問題咧，AI 搜尋嘅結果咧，往往就未必符合你心目中嘅預期，甚至咧有陣時會誤導咗你嘅咧。嗱，今日我想講嘅題目咧，就唔係 AI 幻覺啊，我想講一個可能係更加根本嘅問題。AI 已經好識得幫你揾資料，但係佢揾到嘅資料同埋識唔識得做好一個好嘅判斷呢，其實係兩回事嚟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江啟明。嗱，今集學識 AI 咧，我想同大家咧實際去測試一下咧頭先我所講嘅呢個情況，然後咧去分析一下背後嘅成因，最後咧就會再俾一啲 tips 俾大家嘅。嗱，咁而家我哋一齊嚟去試下頭先所講嘅嗰個情況啦。嗱，咁要去做呢一個嘅測試咧，咁當然揾一個實際嘅問題，去用 AI 嚟去示範一下啦。咁我就揀咗呢個 ChatGPT 嘅一個嘅無痕免費版本咧嚟去做示範嘅。咁啊，因為咧我就唔想用咗我嗰個付費版本，有我好多嘅歷史咧，咁就會影響咗呢一個測試嘅嗰個嘅準確度啦。咁就要揾一個實際嘅問題嘅。咁呢個問題就我覺得都幾多人咧會真係去問㗎啦，就係咧用 AI 咧去揀酒店啊。咁咧呢一個嘅問題咧，我就大概咁樣寫嘅。我嚟緊9月咧就想去東京。嗱，我諗好多人用 AI 咧都已經知道㗎啦，就唔能夠好簡單咧就咁問話你幫我揀間酒店啦，而係咧我係要俾一啲足夠嘅資料咧 AI 去做分析去做判斷嘅。咁所以喺呢一個示範裏邊咧個 AI 咧都應該已經攞到我一啲嘅足夠嘅資料嚟去做分析㗎啦。嗱，咁我第一句就已經講咗我去嘅地點啦，同埋時間啦，即係東京同埋9月啦。然後就我同太太同10歲仔一齊去，咁我就講埋咧究竟咧要係邊啲人去嘅，有2個成年人啦，好明顯，同埋咧有一個嘅10歲嘅小朋友，住大概3-4晚。咁我呢度咧又講埋個 duration 啦。咁然後啦，我就再講啦，嗱，想住得舒服啲，交通咧又要方便啲，鄰近食肆同埋商場。酒店咧就要4-5星級。嗱，呢度你見到我咧已經列出咗幾個咧我想要呢間酒店嘅一啲條件嚟嘅。嗱，其實已經算係唔錯㗎啦，幾全面㗎啦。你見到我係嗰個交通啊，嗰個房間裏邊嘅情況啊，佢嘅位置啊，佢嘅嗰個星級啊，咁全部我都已經有提供晒㗎啦。咁我最後就叫佢你幫我揀最適合嘅幾間酒店俾我揀下啦，咁樣樣嚇。咁所以又睇睇究竟 AI 咧會俾翻啲乜嘢俾我哋啦。嗱，好啦，咁佢嘅答案咧就出咗嚟啦。嗱，咁大概讀一讀啦。可以嘅，以你一家3口咧就住3-4晚，又要求4-5星舒服啊，交通方便，咁即係呢啲係我頭先所講嘅嗰啲嘅條件啦。咁我會優先揀東京站，丸之內銀座有樂町或者新宿嘅。咁東京站一帶咧交通尤其方便，而新宿就勝在食肆、購物同夜晚氣氛咧就豐富嘅。嗱，你見到咧佢似乎咧係都明白我嘅要求，咁甚至乎咧應該咧就跟咗我想講嘅一啲要求咧嚟去揀酒店嘅。咁佢話啦，我幫你篩咗幾間，我會咁排。第一就 Shangri-La 嘅 Tokyo 啦，我最推薦啦，有一啲嘅原因啦。咁然後第二就 The Peninsula 嘅 Tokyo 啦，我唔詳細讀出嚟啦。咁第三Conrad，第四咁就 Kimpton，然後第五咁第六咁樣樣。我哋睇一睇呢個排名啊。咁就嗱。呢度咧就係佢咧就係按照住頭先所講，佢認為應該要咁樣去揀嘅一啲嘅酒店嘅排名嚟嘅。咁我特別建議你考慮東京站銀座多過新宿咁樣樣。嗱，你哋只係住3-4晚，咁我又傾向點。所以咧，如果預算許可咧，我會優先睇呢幾間酒店咁樣。嗱，聽落咧，其實咧 so far 咧佢係似乎係似模似樣嘅，
按照住你嘅要求咧，就去俾一啲你要求嘅條件揀出嚟俾你酒店。咁但係實際上係咪咁咧？我就試下用呢一個 prompt 咧嚟去問佢啦。嗱，你頭先判斷呢間係最適合我，實際上用咗一啲乜嘢嘅準則咧？請按重要程度列出。如果有啲準則或者優先次序係你自己假設嘅咧，亦都請標明。我哋就睇睇究竟佢會點樣話翻俾我哋聽啦。嗱，可以嘅。頭先咧，我話咧 Shangri-La Tokyo 最適合咧，其實唔係單純因為佢最豪華，而係我將你講嘅條件咧轉化成幾個實際選酒店嘅準則而作主觀加權嘅。咁我哋睇睇啦。嗱，咁佢咧就會話啦。嗱，當時實際採用嘅準則就交通方便程度、一家三口入住嘅舒適度、附近食肆嘅選擇、附近商場、酒店級數、短途旅行嘅地理效率、性價比、酒店本身嘅豪華感等等嘅。我哋唔睇落去先啦，淨係單睇呢一度咧，你已經發覺有兩樣嘢嘅。第一就係似乎佢都的確係將我嘅條件係擺咗喺度啦。但係你留意咧，佢係加咗幾個一啲嘅所謂一啲 implicit 嘅一啲嘅條件嘅。我 explicitly 所謂 explicit 嘅意思即係咧，我真係寫咗出嚟，話明我呢啲係我嘅條件嘅。咁佢係有列到出嚟嘅，但係同時咧，佢亦都有一啲佢內在嘅，即係喺我講呢一個説話裏邊咧，我唔係好清晰咁樣講出嚟，但係咧，佢似乎預期我應該有嘅一啲條件，呢啲咧就所謂嘅 implicit 嘅一啲嘅條件啦。譬如話性價比嚇，咁照計咧就冇人會唔想要性價比，特登要一間貴嘅酒店㗎。咁所以似乎咧，佢呢個都係一個幾合理嘅一個推論啦。酒店本身嘅豪華感同埋品牌咧，其實我就完全冇講過呢樣嘢嘅。深刻唔知點解咧，佢就加咗呢一個嘅條件落去啦。短途旅行嘅地理效率都有約略講過嘅。嗱，如果你碌翻上去，我頭先有講過呢個所謂叫做鄰近食肆啊，交通方便啊，咁似乎都同頭先佢所講嘅呢個條件係接近嘅。咁所以佢嘅呢個推論咧，又唔算話係好唔合理咁樣。咁但係當你咁樣去要求佢列翻出嚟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咦，原來 AI 咧佢去揀嘅時候咧，就並唔係淨係單單咧跟住我講嘅要求，而係咧佢係要加一啲佢嘗試推論出嚟嘅一啲條件。咁嘅時候咧，大家你就已經見到咧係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出現咗啦。即係話你要 AI 揀嘢咧，其實 AI 唔止直接係 one to one 按照住你嘅要求，而係佢嘗試要去推敲，要去做好多嘅邏輯推理嘅。而第二點咧，就係你留意咧，我頭先咧其實係冇講明呢一啲嘅要求咧，邊一樣嘢係重要啲，邊一樣嘢係冇咁重要。我淨係直接咧係話俾佢聽，嗱，我想要有呢幾個條件，你幫我揾啦。因為呢個係正常人一般人都係會咁樣去諗嘢嘅。我哋唔係好似數學咁樣計數咧，就係話咧，嗱，我寫到明咧，呢個係第一 number one，呢個 number two、number three 咁樣。而係正常人咧，我哋都會話，嗱，我想要去旅行，就算我諗得仔細啲都好咧，我都係最多都係話俾你聽，嗱，我想有呢幾個條件，你幫我去揾啦咁樣。咁但係原來 AI 咧要做一個好嘅一個嘅網上搜尋咧，其實佢要將呢個問題變成為一個近乎係數學問題咁樣嘅情況嘅。佢要去將你所講俾佢聽，再加一啲咧佢係自己估計嘅一啲條件，然後再去排列嗰個嘅優先程度，甚至乎咧有一個所謂每一個咧都有一個 weighting 啊，即係嗰個重要性啊。每一個嘅要求可能係第一個條件咧係最重要，可能係已經霸咗你90%嘅條件都未頂嘅。嗰個 weighting 嘅。咁另外一啲咧就可能係低啲嘅咁樣，咁嗰個嘅比重咧，其實我哋完全冇講過，呢個咧都係 AI 咧自己嘗試去推敲估計出嚟嘅。咁我依家咧嚟再示範一下咧，問同樣嘅問題喺一個無痕嘅冇記錄嘅一個情況底下，再問同樣嘅問題問 ChatGPT， 究竟佢會俾啲咩答案我咧？大家一齊嚟睇睇啦。好啦，個結果出咗啦，我哋嚟睇睇。我哋睇睇佢嘅排名啦，直接不如。今次咧佢就揀咗一啲都幾唔同嘅酒店俾我啦。頭先我淨係記得咧就係第一個係 Shangri-La 嘅，今次咧已經第一間就已經唔同咗啦，即係最好嘅酒店就變咗就 Tokyo Station Hotel 啊。The Peninsula 啦、Conrad 啦、Hyatt 啦、Hilton 啦、Prince Park Tower 啦咁樣。你見到咧，其實原來按照住我俾佢同樣嘅 prompt，其實佢出嚟嘅結果咧，
都係完全唔同嘅。咁當然係好視乎佢點樣去判斷啦。咁啊，所以我哋跟住落嚟咧，就再試下問下佢今次其實係用咗啲咩條件咧嚟去排呢一個嘅酒店次序啦。嗱，今次佢嘅排名準則咧就係咁嘅。嗱，你見到佢咧，嗰個準則咧，同頭先頭嗰幾個咧都係冇變到嘅，因為呢個咧係我啲 explicit 嘅要求嚟嘅。交通方便啦，一家三口入住是否舒服啦，附近食肆同商場啦，4、5星級咧，咁佢呢度今次甚至乎再寫明咧就係嗱，我明確講到明要嘅要求嚟嘅。但係下邊呢度咧就有一啲咧佢自己推論出嚟嘅一啲 implicit 嘅，佢覺得係 implicit 嘅一啲嘅要求嚟嘅。佢話咧酒店整體嘅質素舒適度啦，咁我其實有講過話，我想舒服啲嘅咁樣啦。咁啊對10歲小朋友友善㗎啦，呢個我冇要求到啦，但係我有提供到資料啦。性價比啦、房價啦，呢個頭先我係冇講到啦，但係喺上一 round 咧，佢都有推論到呢一個嘅呢一個要求出嚟。地區本身嘅旅遊便利度啦，嗱頭先我係應該係冇印象，佢係有加到呢個條件嘅景觀啊。酒店氣氛啊，呢個咧我頭先又係冇嘅，即係佢推論出嚟係冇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就係其實佢每一次咧，佢去推論嘅時候咧，就未必一樣嘅結果出到嚟嘅嚇。咁所以呢個第一點咧，我哋就已經要留意啦。嗱，公道起見咧，我哋除咗試 ChatGPT 之外咧，我哋就試多個 AI，就試下 Google Gemini 啦。咁咧就問同樣嘅問題，咁啊我就又係叫佢揀酒店，睇下有啲咩結果。好啦，咁啊出咗結果啦。嗱，今次咧佢又出咗啲好唔同嘅酒店俾我啦。咁啊，京皇廣場大酒店啊，品川王子大酒店啊，咩 Mimaru Suite 啊，呢啲我完全頭先冇印象係見過嘅酒店嚟嘅。嗱，咁你見到咧就係其實每一個 AI 佢有可能係俾一啲唔同嘅答案俾你啦，而且就算同一個 AI 啊，佢都會俾唔同嘅答案俾你嘅。咁所以喺呢一點咧，我想大家留意就係就算你講起上嚟咧，好似嗰個嘅要求咧，都已經係好清晰㗎啦，好似我頭先呢一個示範咁樣。但係實際上 AI 咧係會加入一啲佢嘅推論，而嗰個推論係咪正確咧？而且佢係咪真係按照住你冇講到嘅嗰啲要求？譬如話，好可能我係一個好 price sensitive、好個 budget 好緊嘅一個人，但係頭先我唔記得咗講。咁呢個肯定揀出嚟咧，嗰個嘅結果咧又好唔同噶啦。而又或者其實我好多一啲嘅要求咧，就未必係我所講嘅嗰個意思嘅。好可能咧所謂方便咧，佢嘅嗰個演繹咧又未必係咁。舒適係點樣咧，又未必一定係按照住佢嗰種豪華感嚟去揀嘅。咁所以嗰個嘅推論咧，同我實際嘅要求咧，往往係有一個好大嘅落差都未定嘅。咁所以因此咧，就算你講得幾清楚都好啦。AI 都仲係會有一個可能性咧，係將佢嘅一啲嘅假設咧加入咗落去你呢一個搜尋結果，然後咧你嗰個嘅結果裏邊咧就變咗咧就未必係按照住你心目中諗緊嘅嗰個嘅條件咧嚟去做揀選啦。嗱，除咗我頭先所講嘅呢一啲嘅AI 會加入咗一啲佢推論出嚟嘅條件去幫你做搜尋之外咧，原來喺2026年嘅6月咧，有一份關於正正就係酒店搜尋嘅呢一個嘅研究係刊登咗啊。咁佢哋咧就做咗好多嘅測試啦，去俾一啲嘅AI 咧去排序去揀酒店，咁佢就發覺咧，原來 AI 咧係會除咗將用家俾佢嘅要求去作為排序，再加入一啲咧似乎合理嘅一啲條件之外咧，有一啲似乎莫名其妙嘅一啲嘅資訊咧，譬如話你去列出一啲酒店嘅名，然後叫佢去揀，話俾你聽啊邊一間酒店係最好嘅，咁你擺嘅嗰個酒店嘅先後次序咧，原來都會可能影響到 AI 俾你嘅答案嘅。咁所以呢一點咧就已經令我哋要值得留意啦，就係原來 AI 係會有一啲即係不知名嘅一啲嘅原因咧，令到佢去對嗰個最後嘅結果係受到影響㗎啦。另外更加重要嘅係咧，就呢一個報告咧，亦都有提到就係話，原來 AI 咧所講俾你聽佢所用嘅排序條件咧，同佢實際上佢所用嘅排序條件咧，係未必完全一致嘅。再用另一個講法去講就係話咧，其實好可能佢去揀酒店嘅時候，佢就先生成咗個答案，然後咧佢再去
作一個嘅排序嘅一個嘅解釋去話翻俾你聽嚇。嗱，雖然呢一個嘅落差啦，未必次次都一定係咁大嘅，不過只要有呢一個可能性咧，其實都已經好值得我哋要留意、要小心處理㗎啦。嗱，睇完以上嘅示範同埋講解之後咧，你會唔會可能就話：哇，嘿，好驚喎！咁啊，以後唔再用 AI 去做搜尋咧？嗱，其實又唔使咁驚嘅，其實只需要咧去了解背後嘅一啲原理同埋一啲嘅實際可以做嘅一啲補救方法咧，咁你其實可以繼續用 AI 搜尋，而且咧佢亦都可能係比起傳統我哋用 Google 做搜尋咧，依然係優勝嘅。嗱，要明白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個情況多一啲，同埋要明白點樣去處理佢呢？可能我哋可以試下翻去10年前，諗下我哋要點樣去揾酒店嘅。嗱，當我哋想去揾酒店嘅時候呢，好可能我哋會首先喺 Google 瀏覽器度呢打一啲嘅關鍵字，首先呢，好有可能呢係揾出一啲嘅酒店網站出嚟嘅。然後呢，我哋又再去呢一個酒店網站裏邊呢，再打一啲關鍵字，譬如話好似頭先我所講嘅東京啊、日期啊等等呢，咁樣輸入咗之後呢，我就會可以揾到一紮嘅酒店啦。咁喺呢啲嘅酒店裏邊咧，我又會可能嘗試去揾下啊，究竟有啲咩位置啦、價錢啦、佢嘅房間嘅設定啦等等啦，甚至乎我可能會再睇多啲其他嘅討論區所講嘅一啲嘅 feedback，究竟呢間酒店咧，實際上係咪真係個個人會話好定係唔好嘅咧？嗱，你見到嘅咧就係其實我自己係做咗好多嘅功夫咧，先至去落一個嘅判斷，然後咧去揀某一間嘅酒店咧，就係我所要嘅酒店嘅。所以如果我喺 Google 度做搜尋嘅話咧，其實佢只係幫我做咗第一步，佢去嘗試話俾我聽好多嘅酒店資料，但係從來都係要我自己去揀嘅。相反咧，AI 咧就唔同啦，佢係會幫我咧去嘗試做一個嘅判斷，按照我俾佢嘅資料，然後咧嘗試去加入一啲佢覺得應該我都會係選擇嘅一啲嘅選項咧，然後去作出呢一個嘅決定。所以其實 AI 嘅搜尋同埋 Google 嘅搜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係會嘗試幫我做埋一啲最困難，而且咧亦都係最珍貴嘅判斷啦。而我哋頭先所講嘅問題咧，正正就係呢一個判斷咧，佢出咗一啲問題。而點解呢個判斷係咁困難呢？或者我哋可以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嚟去描述呢件事。嗱，你試下想像下，其實 Google 嘅搜尋咧，儘管佢都好犀利㗎啦，佢能夠咧喺海量嘅數據裏邊咧，去揾出一個所謂符合你要求嘅答案俾你啦。咁但係其實佢所用嘅搜尋條件咧，都係一啲好既定嘅，甚至乎可能有好多人都揾過嘅一啲條件咧，然後去搜尋，然後去俾翻一模一樣，按照你嘅要求咧就俾翻你。但係而家 AI 就唔同啦。AI 咧係嘗試要去做推理啦，去嘗試去了解你呢個人嘅呢句説話背後有啲咩隱藏嘅意思啦，然後去按照你呢一個獨一無二嘅呢一個嘅搜尋咧，嘗試去揾出一個你會認為最適合你嘅嗰個嘅結果俾你。咁所以嗰個差異其實係幾明顯嘅，一個係可以話按照既定已有嘅嘢咧去揾出嚟俾你啫，另一個咧就係嘗試去創造、去創新一個嘅搜尋結果俾你。嗱，既然判斷咁困難，咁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做先至可以幫助到 AI，令到佢俾我嘅答案咧係更加符合我嘅要求咧？嗱，咁其實我諗最簡單，當然就係我哋講清楚我哋自己嘅要求先。我諗到幾多我就講幾多。第二就係除咗去問 AI 啊，幫我揀最好之外咧，其實可以好似我頭先咁啊，就係叫 AI 咧話俾我聽，究竟其實你係用一個乜嘢嘅搜尋條件咧嚟去幫我決定乜嘢為之最好嘅咧？嗱，我唔係話咧就盡信晒 AI 所講俾我聽佢所用嘅準則啦，因為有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個落差啦。咁但係咧，當佢話俾我聽呢一啲嘅準則，甚至乎話俾我聽啊，究竟佢個權重係點樣去設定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幫助到我咧去修正我嘅要求，去修改更加補充一啲。其實，咦，原來我頭先冇諗得好清楚，原來我有一啲嘅條件咧，我覺得應該係咁啊。原來頭先我係有一啲嘅權重咧，我應該話埋俾佢聽。咁樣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再一次去問 AI 嘅時候咧，佢俾我嘅嗰個嘅排序咧，就會更加符合我嘅要求啦。第三，
嗱，其實除咗要求 AI 話俾你聽佢實際上用嘅嗰個搜尋條件嗰條數學公式之外咧，我知道好多人咧未必真係咁中意用數學嘅方法咧去諗嘢嘅。相反咧，如果你要求 AI 去俾一啲選項俾你去揀咧，咁樣對大部分嘅人嚟講咧，可能係更加嚟得方便一啲。嗱，譬如我依家可以示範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操作。嗱，或者你試下追問我一啲問題，俾一啲選項我去決定，究竟其實咧，我認為最好嘅酒店係點樣樣，先至去決定你用乜嘢嘅搜尋條件去揾酒店啦。嗱，你特登咧就叫 AI 咧去俾一啲選項你去選擇，咁透過呢一啲嘅問題咧，佢係可以了解到你更加清楚啊，究竟其實你呢個人咧，你嘅喜好啊，你嘅權重係咩嘢？即係話咧，嗰個數學公式咧，唔係由你呢一個人去決定，而係透過佢嘅一紮問題咧，去計翻條數學公式俾你。咁樣樣對可能大部分人嚟講咧，呢個先至係更加實際、更加容易去諗你嘅嗰個嘅比重咧嘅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嗱，你可以睇睇，其實依家呢啲問題咧，佢俾咗你去選擇咧，咁一啲好簡單嘅問題嚟嘅啫。譬如話你想要嘅旅行感覺，如果酒店咧要你揀一樣最重要嘅，你會揀咩嘢咧？酒店本身好正啦，位置無敵方便啦，房間夠大夠舒服啦，全部平均啦。嗱，你見到佢就即刻可以俾咗幾個選項你，然後去了解你嘅嗰個喜好。咁你哋一家人咧去東京，你比較似以下嘅邊種情況啊？位置如果兩間酒店5星級，然後4星級半，你見到咧就有個落差。咁但係一間咧就非常豪華，但係咧個景點咧就要搭車耐啲嘅。第 B 咧就係個豪華程度低啲，但係就方便啲。咁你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啲嘅對比咧，更加容易啲去了解到究竟邊一樣嘢先至係你嘅一個 higher priority。嗱，我唔詳細去讀出嚟啦，但係你見到呢個方法咧，其實係比較上對大部分人嚟講容易啲去衡量邊一樣嘢係重要啲嘅，對你嚟講。同埋最後第4項建議咧，就係當你去揾 AI 幫你去揾酒店嘅時候咧，其實你未必一定咧，只需要問佢一個所謂最好嘅條件啊。嗱，其實當你去問最好咧，就變咗好似只能夠得一個排序佢俾翻你咁樣樣。相反咧，你可以其實咧要求 AI 咧話，嗱，你試下列出幾個唔同嘅排序俾我，按照最平嘅、最方便嘅、最舒適嘅等等嘅各種嘅排序俾翻我。嗱，雖然佢俾翻你嘅資訊量一定係多咗，要你去睇嘅嘢係多咗啦，但係咧，其實透過呢一啲唔同嘅排序咧，你係可以了解得到自己更加多，能夠更加清楚就係如果唔同嘅呢啲嘅條件咁樣排嘅時候，實際上出嚟嘅嗰啲酒店係咩嘢咧？嗱，呢一個咧，比起就咁問你自己話我要一啲乜嘢條件咧？因為咁樣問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自己心目中諗咧就梗係又要馬兒好，又要馬兒不吃草嘅。但係現實往往就唔會係咁完美噶嘛，咁所以咧，當你實際上見到呢幾個唔同嘅排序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你自己心目中真正最好嘅要求啦。嗱，好啦，我哋總結一下今集所講過嘅嘢啦。嗱，由我哋一開頭咧去嘗試去問 AI 幫我揀最好嘅酒店咧，我哋就已經見到啦，就係當我哋去問同樣嘅問題，問同樣嘅條件 ，AI 咧往往都會俾唔同嘅回應俾我哋嘅。如果我哋去問唔同嘅 AI 咧，俾嗰個回應咧係更加唔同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 AI 係會除咗判斷我哋所俾嘅條件之外咧，佢仲會加入一啲佢自己嘅判斷嘅。嗱，呢個判斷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嚇，儘管我哋要小心，佢有可能咧會加入咗一啲未必係咁正確嘅一啲判斷啦。但係實際上咧，佢係幫助咗我哋去做一啲嘅一啲判斷，係比起傳統嘅 Google 嘅搜尋咧係強勁好多噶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要令到呢一個嘅 AI 搜尋咧係嚟得更加準確，能夠令到我嘅嗰個要求係更加可以反映到喺 AI 嗰個搜尋結果咧，咁我哋其實係要做嘅嘢咧，就不外乎咧係幫助 AI 去了解我自己其實成件事咧唔係 AI 嘅錯噶啦，某程度上，而係我自己能唔能夠將我實際上真正嘅需求咧去話翻俾 AI。而呢一個咧喺 AI 嘅時代咧，我成日都會話咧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嘅功課，就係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好清楚自己究竟諗緊啲咩嘢，好清楚咁樣咧去表達俾 AI 聽咧，實際上你嘅需求。嗱，我哋今集學識 AI 講到呢度啊！嗱，如果大家喜歡以上嘅呢一個嘅題目嘅話咧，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成為我哋嘅會員，支持學識咧，繼續拍攝更加多高質嘅影片。我哋下集再見。